冇得傾啦，咁靚，邊個擋唔到？唔係啊，佢唔係射，佢篤咯，係啊，同埋又準呢咁啱。一篤你就篤佢應你就冇啦。睇時間。你側邊嗰啲啊，全部幫手睇罰球嗰啲啊。睇緊㗎，睇緊啦，得。咩罰球啊？即係如果有動作，犯規嗰啲啊，係啊。哇！誒！喂！哎呀！哎呀！哎！佢有 Edward 喺後邊，爭好遠。因為佢覺得
佢個選擇係咁樣。嗰個選擇好啲。冇錯。哎呀！我諗住入硬。哇！好波啊！咁老定啊，白色猜得。係，佢係唔識俾波，冇辦法。大長腳嚟啊！呢啲冇辦法。佢一打大長就好勁噶啦。邊個打大場？Q 啊，係咁放啊喺度。但係呢度佢一推就已經出界啦嘛。佢唔使咁準確啊嘛，佢亂咁喺度扭都唔會出界啊嘛。就係得你一個人，你有咩用啫？佢咪就係單刀咯，淨係識。錄咗㗎啦，咪呢幾嘢。錄咗。十幾人打波㗎嘛，點有用呢？咁放佢。啲大場更加容易埋身當嘅，OK。因為你呢啲人，如果你跟住佢去拍住佢，佢傳唔到俾你㗎嘛。佢係自己去㗎嘛，你冇用。好嘛，隊長。是鬼蛋啦，你哋中意啦，玩啫嘛。你中意打前鋒又得。哎呀，哇！緊影到，好彩掛住吹水添，緊影到。係喎，幾好腰力啊佢。咁都 OK 嘅，細力㗎咋。我哋入紅衫個，好簡單。多謝。紅衫個體力比較差。針對個別球員。唔係，咁佢係啊嘛，佢係得阿租一個走得啫嘛，所以佢哋好輕鬆啊！佢哋打後衞白衫。阿長毛係應該打前鋒噶嘛，咁而家佢哋兩個係淨係識打前鋒啊，冇辦法要打後衞。係啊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好致命嘅去攞波。喂，哇！影到啊！我就左腳。影到啊！左腳咁樣犀利。嗱，所以賭波就輸死你啊！即係你要睇。嗱，你買你就咁睇嚟買，你梗係買白色㗎，你估唔到。你睇牌面啊？係咯，我哋牌面夠強啦，我哋個個都冚得，個個都猜到。個個有腳頭，大單精神啲。佢仲 jet lag 緊啊！大家。Vegas 點會 jet lag 㗎？大單啊嘛。Vegas 喎點會 jet lag 啊？啲時差都冇時差。大單去香港。係喎，佢係啊，我成日以為佢 Vegas。呢個就咩嘢？係。佢翻去幾日啊？佢星期三翻嘅好似。星期三。哦，咁肯定仲懵懵地應該都係。第一條仲 OK 嘅。哇！交到喎呢球，好波！呢個 Vince 冇咩搞，所以咁。好乖。因為佢有啲條嘢。有細啲。踢埋你啊！阻住晒你條友。哇！又篤啊！係啊！冷戰嚟啊，大佬呢啲一中就好勁啊！呢啲救唔到真係。咁啊，
有咩戰略？冇㗎，你對付呢個。你唔好掛住睇個波啊！你要睇翻啲範數，睇下啲人擺成點啊！你要自己走多啲。好撚飄㗎，即係轉嘅，你有咩行啊嘛？篤就。估唔到佢去邊啊！有幾快又估唔到，快到睇唔到。如果做啲就射得兩球，最多兩個射到，都靚喎。係啊，你開頭嗰度 OK 噶，未 warm up 啊。射咗兩球先，隻腳唔使歪晒。啱㗎啦，你有啊扮落去啦。不過你要走翻多啲啊，唔好就咁企咗喺前邊。你都唔搶點頂啊？你有波？要搶啊你！你唔好諗住啲波就咁跌喺你面前，你係要搶嘅。我想牽制住佢哋。一陣間邊個手啊？佢哋唔上咁多嘢。我大將話佢手。大將手 OK。我問你好唔好啊先 OK，好。我問你好唔好啊？有乜所謂？一樣嘅啫嘛。我哋一陣間係踢紅衫先咯。1分鐘。又就，點解又要整親嘅？無端端。會喎。真係睇唔到發生咩事。冇睇冇到真係。哎呀！